台校園台家校平台快樂聲音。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 to you and to you。校園巡禮之人物專訪，星期日早上9點至10點，有我莫鳳儀請嚟嘉賓與你細味人生。呂校長啊，頭先呢就講到以前嘅小朋友同而家嘅小朋友呢，佢嗰種儀容啊都有好大分別啦，同埋佢哋玩嘅玩具都好大分別啦，嗬。咁呢啲會唔會係而家呢？即係物質太豐富啦，嗬嘅原因？咁嘅原因有冇喺學校遇到啲咩情況可以舉啲實例咁啊？係啊，我啊記得試過呢，見到呢就櫃桶裏邊，即係校長櫃桶裏邊啊，一盒好滿，即係好長嘅，係咩嚟㗎？好滿晒嘅，係鉛筆。吓，鉛筆？點解咁多鉛筆擺喺櫃桶？好長㗎吓，好長。即係用咗好少嘅，用咗好少嘅。咁我就覺得好奇怪，我都校長唔需要用咁多支鉛筆啦。係啊，擺咁成盒鉛筆，我有排都未用得晒啦。係。咁我就問啦，好奇心啊，我就問點解咧？點解有咁多筆嘅咧？係咯。書記話俾我聽話，即係學期尾嗰陣時咧，就問過啲學生，每個課室咧就有多鉛筆，喺個先生嘅櫃桶度。於是就問啦，係邊個噶？結果咧？冇人問極咧都冇人認嘅，咁啊唔好嘥咗佢啦，因為咁長又冇人抌咗佢啦，收埋咁多年就咁一大盒啦。哇！原來嗰盒鉛筆就係咁樣嚟嘅。係啦，不過說來都不奇怪，呂校長我都係見過呢啲現象好多。係啊，當我做校長嘅時候一樣。鉛筆唔單止，仲有水壺啦、校褸啦，係咪啊？哇，飯盒壺啦，好似乜嘢都好多，但係冇人認㗎。係，所以你知唔知咧？喺嗰個教師日咧，咁我哋咧啲學生咧就唔使翻學咧，叫家長你如果中意嚟認嘢啦吓，攞得你攞翻去啦咁。但係都冇乜人嚟攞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已經買咗新噶啦。係啊，即係可能舊咗唔見，媽媽又再買新，係呢個可能個原因，不如唔認啦，咁係咪啊？真係好得意啊！嗬，係啊。咁你平時喺學校嗰度咧，呢幾廿年咧都有一啲教師發展日噶，係啊。咁有冇啲乜嘢話安排啲老師出去咁嘅活動？係啊，就最近呢，就啱啱11月11月嗰陣時咧，就天主嘅教區校長會咧就搞咗個活動，去西貢嗰個地質公園萬宜水庫附近嗰度嘅。係啊，我去過啦。你去過係咪啊？係，我又係教師發展日帶班老師去。係咩？係租咗隻船。哦，你哋坐船，我坐船，就有一個導遊嘅，就一路喺船度講解。咁隻船就沿住個地質公園一路行，又試過上海灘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去行喎。同我哋有啲唔同。我哋有啲唔同啦。你點樣啊？我哋咧就坐車，然之後去到入去裏邊嗰度，嗰個過咗個差唔多個橋嗰度啦。哦，你知唔知喺邊度？即係咪又話有個像，又似聖母，又似咩咁嗰個？差唔多嗰個位置，即係嗰度有好多啲六角柱石啊。係啦係啦係。咁就個車咧就去到嗰度，咁你要攞 special permit 嘅。係啦。不過我哋就即係申請嗰陣時咧，就嗰邊嗰個地質公園嗰邊咧就幫我哋申請埋嗰個特別嘅 permit 嘅。哇！你知唔知呂校長嗰次我坐住啲船，同我40幾個同事咧，我哋真係有冇暈啊？冇暈，嗰架船真係幾好。係咁咧，好驚訝咯。我好驚訝，我哋香港嘅西貢能夠睇到呢一個咁宏偉嘅地質公園。係啦，真係一層層咁樣好似千層咁一路咧積聚上去嗰啲嘅地質。係啦，我都要欣賞咧，讚一讚個導賞係非常之專業啦。佢一路帶住我哋行咧，就一路沿途有好多問題問噶噃。佢問啊？佢問就問你哋，問我哋，譬如話呢個石而家係咁嘅形狀啊，你話點解會咁形成嘅咧？咁哇，咁真係好好。你咁答唔答得出咧？答中咧就有獎，冇錯。哇，好，佢都可以做老師吓。係啊，咁能夠係引起動機嘅。係啦。咁答錯係咪佢會講啊？答錯咧，佢就佢會講答案出嚟俾你聽。通常咧，我哋都有，即係我哋校長團嘛，個個都即係豐富啦，知識豐富啦，咁多數都答中。
哇！即係唔同嘅人答中，一答中咧就同佢影翻張相留念。哦，哇，好好玩喎！哇，即係咁佢有冇問呢？呢啲地質咧係點樣形成嘅？即係香港原來咧幾億年前啊，係火山嚟嘅。冇錯。咁現時咧，就死咗啦。係啦。而當時又爆發呢個火山，冇錯。所以嗰啲熔岩咧，冇錯，就積聚成呢啲嘅地質一層一層，係咪咁啊？冇錯。最多嘅香港石頭咧就係花崗石。係，所以哇！我聽到當時嗰個導遊又係咁講啦，我真係驚訝，即係話哇！原來香港以前可以係咁樣嘅喎。係啊，吓，係。咁所以咧，你知唔知即刻咧，我就喺度諗啦，係，哇！真係唔好個心話。香港唔會受地震影響，好安全嘅而家好安全啦吓，但係好多嘢分分鐘都會變化嘅。係啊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好嘅旅程。其實咧，呂校長喺香港，我哋仲有好多好好嘅景色宜人嘅風景噶。係啊，冇錯。好似咧，歐洲同埋日本人咧，好中意嚟行山嘅，係咪啊？佢話我哋嘅香港咧，山明水秀，係，即係你一路行山就可以欣賞到水色。係啊，哇，沿住個山色咁啊，好似吓，係咯。雖然我哋唔係真係有湖，但係嗰個海岸咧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，係吓。我哋夜晚嘅景色又有另一番風味。吓，你中唔中意香港嘅東方之珠嘅夜晚景色啊？好中意，好靚，夜晚黑得特別靚，日出又靚，有唔同嘅景色。但係夜晚黑咧，香港咧就尤其是喺太平山頂嗰陣時，望落去，哇！嗰啲夜景啊，啲船啊靜止嘅，真係好靚。哇！即係好似好多黃寶石、紅寶石、藍寶石、綠寶石冚唪唥喺我哋嗰個海港度呢係出現嘅嗬。係啊，咁你覺唔覺得咧？我哋生存喺香港係好幸福噶，非常之幸福，我覺得。身在福中知福，真係。係啊，你真係講咗我句金句。身在福中要知福，係咪啊？咁咧，不如一陣間翻嚟，我哋都可以講下對香港嘅情懷啊。好啊，有啲香港咩好嘅地方，我哋可以講俾收音機旁邊嘅朋友聽啊。校園巡禮之人物專訪。星期日早上9點至10點，有我莫鳳儀請嚟嘉賓與你細味人生。大家繼續收聽校園巡禮，今日呢，我哋好開心請嚟高主教小學嘅呂麗清校長。頭先呢，同呂校長就講起呢，身在福中要知福。究竟啊，我哋生存喺香港呢，係咪覺得自己都好幸福呢？呂校長，你覺得係咪啊？我覺得係啊，我同意你嘅講法啊。我哋活咗幾十年啦，真係覺得香港係一個好好嘅地方。係，你有冇一啲例子可以講出嚟？香港即係好自由啦，係啦，自由講，自由講。你中意講咩都得啦，中意講咩都得吓，係啊，係啊，仲有咧，我覺得香港咧嘅飲食咧可以提供一個好彈性嘅價錢俾我哋嘅市民咯。嗱，譬如舉一個例啦，我去到英國咧，2磅買到一個麵包，即係20幾蚊，係咯，折頭係咪20幾蚊啊？係啊係。咁咧嗰啲麵包咧根本就係係plain 嘅，即係冇餡嘅。咁你諗下，哇，香港20幾蚊，我留翻2點幾飲下午茶，去啲餐廳啊，或者嗰啲快餐店咧，都食得飽㗎。係啊，我真係做過一個調查噶。係啊，你試過去未啊？我試過啦。你都試過啊？食啫，食係咪啊？調查冇。係咯，即係我就係話調查下呢個20幾蚊咧，有冇得食得飽咧？咁我咧就試過去一間快餐店咧，係有一啲嘅細碗叉燒飯食㗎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冇嘢飲啊？咯，飲咧就加幾蚊咯，咁加埋都係咁上下啫。咁仲有咧就係有燒鴨瀨粉㗎喎，哇，或者米粉，哇，都食得飽，飽一定飽吓，我都飽。咁呢個如果相對嚟講啦，我覺得即係香港人好幸福咯。係啊，哇！真係20幾蚊買一個普通嘅麵包，同20幾蚊你食得飽嘅暖粒粒嘅下午茶餐，豐儉由人啦，係啊，豐儉由人冇錯，係啦。
即係你想食貴嘅，有幾貴都有，係嗬。嗱呢個咧就我體驗到呢嗰個飲食文化喺香港咧嗰種多元化，真係好值得我哋驕傲。係啊係啊，咁你又覺得有冇啲乜嘢係喺香港好值得我哋咧覺得好幸福嘅咧？對我哋香港人好好，好自由咯，好自由啊！即係言論自由啦，言論自由啦，講乜都得，上網又乜嘢都睇到，係啦。你睇電視台，即係咩節目都有，報紙啦、新聞啦，同埋咧就出入好方便啦吓。我哋揸住個特區嗰個護照，係啦，係啦。哇，好多國家咧，方便都唔使簽證㗎。係啊，呢個咧就好多謝阿董建華特首當年咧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係當年佢即係我諗佢四出咧就去同各個國家咧係去互相協議，係啊，咁係去令到人哋可以批准我哋呢個特區護照咧可以免簽證。係，好多人都唔知㗎，背後做咗好多功夫先可以咯。唔講唔知，係啦，係啊。咁你講起嗰個自由真係好自由㗎，係啊。譬如我哋中意去邊度咧？都可以申請想去批准，即係我嗰個國家出咗 visa 就可以去啦。係啊係啊。如果有啲即係我哋拎住特區護照去嘅，就直情都買張機票就得咯。係啊，你話幾好？係咯係咯。咁我諗呢個都係一國兩制之下，我哋得到好特別嘅自由啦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唔知國內嘅同胞又點啦？嗬。係啦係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聽講咧，佢哋如果要出境咧，就要申請嘅。即係譬如話嚟香港自由行啊，咁使唔使申請啊？自由行我諗都要睇每個地方唔同嗰個嘅批准咯，嗬。係啊。但係如果要飛去外國咧，就一定要申請咯。係話香港係特別行政區，係啊，都係屬於國內咁自己係啦。如果去外國真係要申請，咁係咪申請一定得嘅咧？又哇，咁呢啲我都唔知啊。咁話就算好似香港咁，你如果想去美國啦，咁你要申請佢個批准嘅 visa 咧，都係有得有唔得㗎喎。咁啊係咪？我相信係。係啊，有陣時佢又驚咧，哇！你去咗會唔會唔翻噶？即係以前我哋嘅年代咧，去申請嘅時候要揸住好多啲信噶，即係證明你翻嚟教書係咪？係啦，就要學校寫信啦，證明你翻嚟教書啦，你買埋機票證明你有誠意啦。但係佢都好驚，你教書如果冇嗰封信咧，驚你留喺嗰度嫁咗人啊，又唔翻噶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咯，咁所以申請就一個手續啦，批與唔批咧就係嗰個國家佢嘅決定啦。咁所以香港真係一個非常自由嘅地方。至於我哋香港咧有好多好多嘅福利咧，我覺得都係好值得我哋香港人咧感到驕傲嘅。係，咁你又有冇啲咩嘢諗到咧？福利係咪？係啊，例如好多國家咧，一個國民咧，都需要即係經過一啲服兵役啊。咁台灣我諗都要啦。係啊，以前美國啦，都要去當兵嘅，即係同越南打仗嘅時候。係咁啊，而家咧就好好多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香港從來未聽過啦，真係好啦。咁譬如話香港嘅醫療福利其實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因為我去過外國咧嗰陣時帶合唱團去表演咧，有小朋友病咗，咁我哋咧就真係好擔心。咁嗰陣時喺呢個澳洲啊，咁我哋咧就四出去揾究竟去邊度睇醫生咧。咁揾到咧好遠有間醫院。係咁，於是啊帶小朋友咧就去，哇叫車啦，夜晚咁啊去到睇嘅時候，發覺咦，原來都好多人，係咪啊？排咧好多個鐘。OK， 好啦，排完好多個鐘之後咧，睇完醫生啦。係，你知唔知呢個就係特別啦？係，有咩特別？就係佢會開藥方俾你。係，但係個藥方咧，另外俾錢。唔係咁簡單，嗱，俾錢都唔緊要，嗱，香港咪即刻喺醫院度可以攞到藥啦，係啦係啦，佢就係唔該你，係再出去揾翻間藥房去配你嘅藥，即係唔可以喺醫院裏邊配埋，冇呢種服務啊，咁啊真係唔係幾方便啦，絕對唔方便，行多一趟要，冇錯，尤其是你病緊啊嘛，係啊，你睇完醫生再要揾第度。
係啊，仲要咧，你唔係隔籬就有間藥房噶嘛，仲要半夜3更，你要去搵24小時開放嘅先得。嗱，所以咧，經歷過嗰一次喺外國嘅經驗，我覺得香港實在好方便。睇完醫生喺醫院裏面就有藥房可以俾你攞藥噶啦。哇，似乎我哋嘅話題真係好多都未講完。呂麗清校長，不如你下次再嚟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同你傾偈好開心啊，莫校長。我都係啊，多謝你。下個星期再見啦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